我去咗台灣玩足7日啦，由台北玩到台南。其實嗰朝早我起身嗰陣時呢，唔知點解個肚下面個位置呢好痛啦。原本我都以為冇嘢嘅，但係之後呢，痛到入咗醫院咯。跟住個醫生一打完支針俾咗啲藥我呢，我就即刻衝咗去機場啦。所以嗰朝早呢係好刺激咯。I am in Taiwan now. Not only am I makeup free and also fresh, I'm also sick. 離開咗機場之後呢，我就去咗租架車啦，跟住就揸咗去台北，再上少少嘅北投。其實我嗰晚留喺台北附近嘅酒店呢，係因為我係等緊一個人由加拿大飛嚟台灣嘅。咁我諗你哋都估到係邊個啦，但係你哋陣間都會見到噶啦。咁放低晒啲行李之後呢，我就揸咗去呢間都出名嘅日本餐廳。呢度嗌嘢食嘅方法呢係好得意嘅，即係你坐低之前呢，係要嚟呢一度揀你想食啲咩啦，跟住俾埋錢先至坐低嘅。我就嗌咗2碗唔同嘅飯啦，同埋少少牛肉同埋魚。食完飯之後呢，都見仲早，所以就周圍行下啦。咁我就去咗呢一度買啲麵包。原本諗住去一間鋪頭，係旅遊雜誌介紹嘅，係賣手袋好得意嘅，但係去到嗰度發覺原來係已經冇咗嘅，所以就都係周圍行下啦。呢個呢，就係我喺台灣嘅第一晚啦，咁就冇乜嘢發生啦，係之後嗰幾日先至係超好玩。第二朝早一去咗機場接咗呢個好特別嘅嘉賓之後呢，就去咗宜蘭啦。嚟到宜蘭，梗係要試啲旅遊雜誌成日話好好味嘅呢一碗麵啦。食完嗰碗麵之後呢，就見到好多人排隊買呢杯嘢飲，咁我都買咗一杯嚟試下。咁我就去咗呢間鋪頭去買啲台灣小食試下。去下一笪地方之前呢，我就周圍喺度行下啦，跟住俾我見到呢一個廣告咯。如果你都中意金城武嘅話呢，記得睇到佢尾嘅陣間。咁呢一間鋪頭都係出名嘅。其實買完呢啲小食之後呢，我個台灣之旅真係可以開始啦。第一笪地方呢，就係去花蓮啦。去花蓮嗰陣時咧，就會經過好多山啦。咁我自己都落咗車幾次，因為個景真係好靚啦。終於到咗花蓮嗰陣時咧，個天都已經黑晒啦。去到台灣邊度呢，都一定會行夜市噶啦。咁其實呢個夜市呢，真係好細噶，所以食咗少少嘢呢，就去咗其他地方行下啦。咁我就去咗呢幾間鋪頭啦。次次我入去呢啲鋪頭呢，行出嚟都係起碼揸住10幾盒手信咯。我入去呢間鋪頭嗰陣時呢，佢哋就俾咗佢哋最出名嘅味道嘅 sample 俾我試啦。咁如果我冇記錯呢，係芝士蛋糕味嘅。我原本呢都諗住買幾盒嘅，但係佢哋已經賣晒咯。所以如果你嚟花蓮嘅話呢，記得試，係真係好好味噶。返去酒店之前呢，我梗係要試翻台灣好出名嘅甜品啦。早晨啊，第3日呢，我就去咗呢一個公園啦。呢度個景呢係真係靚到呢，就算你唔中意行山啊，就咁留喺架車入邊揸嚟揸去咧，我都覺得嚟係值得嘅。其
其實我經過呢度嗰陣時咧，係真係好恐怖咯，佢係直成一嚿一嚿超大嘅石咁樣跌落嚟噶。雖然我之前話你就算坐喺架車入邊睇個風景都好靚啦，但係講真點都唔會靚得過你落車真人行去嗰度睇噶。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就決定咗行上去山上面呢一個 temple 啦。我行到上去上面之後呢，雖然我唔係畏高啦，但係真係我隻腳係震下震下咁噶。It's about 2 o'clock right now, and we are sitting down at a restaurant eating. 食完嘢之後呢，就揸咗一段時間嚟呢度啦。咁呢度個主要目的呢，就係睇個水源洞啦。其實一路行呢度呢，係真係有少少驚嘅，因為如果你萬一棘親嘅話呢，係真係可以跌落去呢度咯。行咗一段時間之後呢，就終於到咗水源洞啦。我喺入邊行緊嗰陣時呢，我隻腳都係喺度震下震下咁嘅，因為入邊係不但止完全黑到乜都睇唔到啦，同埋你係唔會着鞋嘅，所以係好跣。我出到嚟嗰陣時呢，我係真係由頭濕到落腳咯。I came out of the cave water thing, and as you can tell, I am absolutely soaking wet. And for some reason, we thought it'd be smart to not bring any raincoats or any umbrellas, but we did bring a freaking towel, so you know that's helpful. So now we're walking back because it started raining a little bit earlier, and now it stopped. But hopefully, we can make it back to our car and leave before it rains really hard. And yeah.呢個就係我今日行嘅路程啦。你睇下我對鞋同埋我隻腳幾污糟。開始天黑啦，所以要離開呢個好靚好靚非常之靚嘅公園啦。離開咗個公園之後呢，我哋見到第一間餐廳就即刻入咗去食飯啦，就食咗白切雞菜同埋龍蝦湯，跟住炒飯同埋嗰度本地人捉嘅魚。食完飯之後呢，就揸返去市區嗰邊啦，跟住就去咗呢間鋪頭食甜品。嚟到台灣一定要去屈臣氏買啲化妝品㗎啦，咁我就終於有得試台灣版嘅 Sofina Primer， 跟住之後呢，我都買咗好多台灣嘅面膜同埋護膚品，跟住之後都係周圍行啊。瞓覺之前梗係要睇返一集《步步驚情》啦。到第4日啦，咁一朝早咧我就去咗呢一個立川漁場。然之後咧我就去咗呢一個農場啦。呢度最特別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哋嘅牛奶fondue同埋自己整嘅芝士蛋糕。走之前呢，我都買咗啲牛奶糖做手信。今日嘅天氣呢，係靚得好緊要嘅，係啱晒去一個好特別嘅地方。We are now in T7, where the oh so handsome, sparkly-eyed actor Kim Sang-moo filmed his commercial.呢度呢，就係金城武拍佢嘅廣告嘅地方啦。咁就算你唔係佢嘅 fans 呢，其實呢個地方係真係好值得去嘅，因為係好靚啊。
let's just all take a moment and look at this beautiful tree that sparkly-eyed dude sat in on the rock. 呢個就係廣告入邊嗰杯茶同埋佢坐喺度嗰個位置啦。咁其實如果你望下棵樹呢，你會見到佢係俾布包住晒嘅，原因就係因為好多遊客嚟呢度呢，就會成日掂嗰棵樹啦，搞到佢而家係受傷咗嘅。踩咗幾個鐘頭單車之後呢，就嚟咗呢一間餐廳食嘢啦。我嗌咗佢哋呢度最出名嘅嗰盒飯。呢個餐廳出邊呢係好得意咯，因為佢哋呢就俾咗呢啲木板嚟啦，跟住你就可以寫你個願望上去，跟住吊起佢。玩咗全日啦，咁係時候揾地方瞓啦。嗰晚呢，我就去咗呢間好有屋企 feel 嘅民宿，嗰度個主人呢，佢俾咗佢自己種嘅生果俾我。好啦，到第5日啦，咁我一起身落樓下呢，就見到個 homeowner 咧，佢自己煮咗咁多嘢食咯。麵包係佢自己焗啦，生果自己切，同粥自己煲埋。其實我真係有少少唔捨得離開呢度咯，因為佢係好平靜同好舒服。我走之前呢，就俾你哋睇下呢度係點樣啦。呢個就係佢自己嘅農場。我自己間房個露台望出去個景係好靚嘅。係時候繼續我哋嘅路程啦，咁我揸足咁多個鐘頭車呢，就食足咁多個鐘頭嗰啲幾日前買嘅嘢食。咁揸咗一輪之後呢，就無端端喺個山上面見到呢一個咖啡，咁就坐低咗買杯嘢飲，跟住就終於到墾丁啦。嚟到墾丁第一樣嘢，梗係去沙灘啦。喺沙灘玩完之後呢，就嚟咗呢一間餐廳食嘢啦，咁就嗌咗幾碟餸。食完飯之後呢，個天都已經黑啦，跟住呢，就係我最期待嘅一部分啦。여보세요？呢個夜市就有嘢食啦，有嘢飲啦，生買同埋好得意嘅手信。我唔知點解我好中意墾丁呢一個夜市啦，唔知點解你去呢一個夜市嗰陣時咧係好唔同嘅，同台北嗰啲，其實我自己都唔知我自己講咩啦，但係總之係我好中意啦。咁瞓之前梗係要睇翻一集《步步驚情》啦。第6日喺墾丁梗係要玩翻啲刺激啲嘅嘢啦。我以前細個呢就玩過風帆嘅，但係咁大個女係未試過玩衝浪咯。衝浪呢雖然係好難啦，但係真係好好玩嘅。呢個呢就係我嗰日嘅教練啦。玩咗幾個鐘頭後呢，就嚟咗呢一個泰式餐廳食嘢。食完飯之後呢，就去咗租一架 scooter 啦。呢啲 scooter 真係好正，因為你唔使車牌都可以揸嘅。咁揸咗一輪之後呢，我終於明白點解墾丁啲人呢成日都係包到冚晒嘅，因為係真係熱到辣手嘅。如果你唔係咁樣，咁就去咗幾個沙灘啦，玩咗一陣啦，嚟咗呢一個咖啡唞一唞，嗌咗幾杯嘢飲。揸熟咗個 scooter 之後呢，就去咗揸遠少少，去咗呢啲唔同嘅鋪頭。咁嚟咗呢個洋葱田呢，就買咗啲餅啊，同埋啲洋葱酥咯。天黑咗之後呢，我就去咗呢一笪地方睇呢一個天然嘅喺地上邊嘅火，咁好搞笑啊！嗰度啲人呢係帶埋棉花糖去燒㗎咯。最尾喺台灣呢，我就去咗台南呢一個商場去行下街，咁我就買咗少少化妝品、護膚品同埋啲衫。然之後呢，我就去咗呢個好出名嘅二手書店，咁我自己都買咗幾本書嘅。書店隔離呢，就有呢個麵包鋪，就買咗少少嘢食啦，跟住
書店嘅左手邊呢，就有呢個閘門啦。咁其實入邊我都唔係幾清楚有啲咩睇嘅，因為我諗住行上去樓梯上邊呢，就有成大班人行落嚟啦。咁我最尾係冇上到去嘅，但係影相係幾得意咯呢度。跟住之後呢，我就嚟咗呢一間鋪頭去食佢哋嘅黑芝麻雪糕。佢哋嘅雪糕真係好好味嘅，係點講呢？係有黑芝麻味嘅。咁如果你中意 Instagram 嘅人呢，記得嚟呢度，因為好靚啊！係時候去機場啦，咁一路揸返去台北嗰陣時呢，就買咗少少嘢食。離開台灣之前，梗係要食返一碗芒果刨冰啦。呢個呢，就係我嘅台灣之旅啦。其實我嗰晚返到香港呢，我都唔知好冇返屋企，因為第二朝早6點 AM 啦，我就已經返去機場準備飛去韓國嘅。咁如果你想知道韓國去咗啲咩地方同埋食咗啲咩嘢呢，咁記得 subscribe 啦。我希望你哋中意呢條片同埋覺得有用啦。下次先再同你哋傾偈啦，拜拜。